點解你食咗早餐未啊？未喎，食咗晏晝飯未啊？都未啫。餸都未買，又乜都冇，咁啊梗係要嚟呢度食嘢啦。好，嚇，咁啊不邊度啊？後邊呢間啦，幾靚喎盤面。哇！呢度掛好多嘢喺度喎，可能真係有試下啲好嘢好喎。好啊好啊好哇啊！嗱，今日咧你嚟呢度你唔係買餸啦嚇，應該食完就去買啦。係。咁你知啊，唔使點做噶啦。咁你買下有時買啲菜啊，或者嚟呢度食完啲餐，今晚嘅喺度斬料咯。好啊。咁你唔使點做啦，係咪啊？又啱喎。啱啊，所以五指不掂陽春水唔使掂噶啦，掂筷子得噶啦。好嘢。啊，咁你嚟到呢度咧，咁啊我嗱阿張老闆咧特登咧又介紹佢哋呢度馳名嘅燒味。係啦係啦。啊，點解我哋會揾到嚟呢度咧？因為呢度寫住叫開平啊嘛，開平燒味啊嘛。呢個耶。而家你哋未去過開平啊？未啊。啊，你哋去旅行去啊碉樓，開平碉樓咁出名。其實開平嘅燒味都好出名。真係。係，因為我知道佢呢度咧就用翻係你當地開平嘅材料嚟做，所以個風味係唔同。真係要試下啦，師傅。快啲試下！好啊。嗱，你中意試咩先？我想食叉燒啊。咁咪食叉燒先咯。咁係已經係色香味俱全嘅喎。係嗰啲肥瘦好均勻嘅。佢啲色澤都好鮮明。嗯，我中意半肥瘦啊。好好味啊！食叉燒梗係要換就啊，嗰啲肉要揀過㗎。你問阿張師傅點樣去揀呢啲靚嘅叉燒嘅肉？呢今日燒住啲外山魚，啲山東嗰啲山東豬嚟。山東豬嚟啊！即係特登喺嗰度揾呢隻，呢隻梅肉係啊，佢用冷生果啊，切出嚟，跟住嗰啲豬肉同埋嗰啲豬肝咧，好均勻。均勻啊，同埋有好多雪花，豬肝雪花。一咬落去唔會話韌啊成咁啊，肉質鮮美啲咯。鮮味。我知呢隻豬咧，我知你燒起嘅啱啱，係啊，真係冇得頂。咁聞一聞見嗰陣味咧，想食㗎。師傅，我見你頭先偷食喎，你未拍之前你已經偷食咗一嚿啦。唔係啊，唔好講啦，我哋真係其實你有啲咁吸引嘅嘢，你就會偷食嘅。係咪依家名正言順啦？係啊，有冇偷食？食啦。呢個係選用湖南常德個過三元嗰啲中豬。哦，中豬。哇！啲腿啲皮脆到卜卜脆，同埋用翻我哋當地個醃製方法啊，同埋嗰啲醬料啊。因為佢醃製咧同普通一般呢家香港嗰啲做法就唔同。因為我哋香港一般咧都係香粉埋鹽啦，捽晒個豬嗰度，但係開平嗰啲就唔係啦。我哋有啲秘製醬料啊，好似加啲醬落去，咁你等佢滲透落去，25蚊個飯盒。邊度買啊？係咯。我見到單拼同雙拼都係同一個價錢，好正。係啊。係啊。佢主要咧就我諗係啦，佢哋話唔賺錢喎。唔賺錢？係啊。即係為興趣嘅喎。係啊，老闆話為興趣。最緊要食得開心，食得開心。啲人
隻鴨咧係選用高州個猛鴨嚟嘅。猛嚟啊！哦， 15日嗰陣時咧，佢都係餵嗰啲鴨仔飯啊。鴨仔飯你聽過未啊？未聽過。話俾你聽咩叫鴨仔飯啦？即係用食咪到？係用70日㗎。即係初15日嗰陣時咧，要俾啲米啊，煲嗰啲煲嗰啲魚啊、海鮮啊啲辣鮮啊，係啦。有時候餵啲螺仔俾佢食啊，等佢啲胃消化咁。哦，原來咁樣㗎。一定要保持新鮮咯。係啊，即係即燒即賣啊。係啊，保持新鮮。買餸啊嘛，我計帶你嚟買餸，啱啱好買新鮮嘢，買外賣。掛牌咁樣。佢唔止係淨係日朝頭早夜晚晏晝啊，晏晝又燒開爐，又新鮮。所以即係佢分時段。所以味道肉質都好睇啊！好。可以 keep 住。就係雞翅啊！你雞啊！有啲雞，呢雞雞啊！你試。海平個黑皮雞嚟嘅，哦。全部走地雞嚟嘅。哦。個肉質咧好結實嘅。哦。一食下先至知唔知？嗱，呢啲叫做走地雞啊！點解叫走地雞咧？你睇下佢隻腳有枕嘅，即係好似我隻腳枕咁厚咧，就係走地啊！你睇，哇！1、2、3、4，腳仔細細，腳骨硬硬，呢啲就走地雞啦。佢脂肪少，好甜啊！好有雞味。我明白點解中醫啲人話雞有雞味啊！係啊，唔係你平時食嗰啲都係冰鮮雞嚟㗎。因為你要睇下佢隻雞種啊。所以話你未食過開平雞，開平雞。未啊，第一次啊。係啊。我知師傅你都係開平日食嘅係咪啊？係啊，都一樣啫嘛。係咪？咁好有親切感咯，今日嚟到。係啊，我好有親切㗎，好似翻咗屋企咁樣喎。食緊家鄉菜啊！魚貴啊！越食越有雞味啊！係啊，因為食嗰啲咧，佢有翻本身農村嘅風味啊。唔同依家啲食嗰啲好似工廠做嗰種風味。冇錯。其實我想問開平菜有咩特色啊？開平嗰啲菜式。開平菜個特色，即係原始啲鮮味啲，保持嗰啲食物原有嘅味道。哦。所以我哋選材又精心去挑選啲食材啊嗰啲。最緊要就係你話要攞翻原產地嘅嘢，係啊，做翻原產地個名，咁啊做法，咁咧有個特色。好啦，依家呢隻咧就你哋最馳名嘅、最招牌嘢嘅，叫做咩鵝啊？馬崗鵝。馬崗鵝，呢個馬崗咧有一個地方，係呢個種嚟嘅，即係好多有咩有咩獅頭鵝啊，有咩好多鵝，每個地方都有佢個特色嘅種，即係嗰啲鵝種。咁就係啦，你張師傅介紹話呢隻鵝咧。係佢本身係叫馬崗鵝啦，咁係點樣為之最靚嘅鵝咧？幾多斤重咧？點樣去運揀啲鵝咧咁好食啲？攞湯乾淨咧，你要去到要差唔多6斤重啊！差唔多6斤重。哇！咁即係但佢啲脂肪咧特別少嘅，你唔好等佢咁重，特別少同埋佢嗰啲肉咧多汁。好似通常呢啲鵝有幾多個年紀有幾大啊？話呢啲都要去到70日啊！哦，即係2個零月係咪啊？即係都 OK 嘅，都70幾日都練鵝嚟㗎嘛，即係起碼先有咁嘅斤兩。其實嗰啲肉咧又唔會話好鞋，唔會又話好似有啲老鵝似都似唔到。咁而家咁嘅鵝身咧，先至做得靚嘅燒鵝。哇！秋風就嚟啦！哇！我哋依家開始整個煲炭啦，知好冇？哇！師傅，呢個一滾兩滾啊，神仙都企唔穩啊！羊肉煲。呢啲係我哋選用湘西嘅山草羊嚟嘅。哇！哦，湘西咁遠啊？係啊。好遠咩？我未去過，咪覺得遠咯。哎呀！依家坐高鐵好快就去到㗎咋。有啲咩特點㗎？呢啲羊肉？我哋用秘製個汁咯，同埋嗰啲好多嗰啲選材啊，好啲豬肉啊，筍啊、新筍啊、冬菇啊呢啲。冬菇啊嗰啲係啦。我參加咗咩都夾啲先。哇！吸晒啲味啊！
佢啲脂肪同埋個肉都好均稱。係啊，好嫩滑。你有冇得外賣㗎？有。有啊。肯多外賣。係啊，買咗去翻自己煲嘛，翻自己攞啲烹。買翻慢慢打，慢慢整。慢慢掟。但通常係咪會嗌一鍋㗎？都唔一定嘅。或者一個人都得嘅。一個人都得嘅。咁呢啲好啊，有啲我哋有啲落大蒜啊嗰啲咁，好咪有啲都好好味啊，好新有啲鮮啊！成隻咁攞一煲攞翻去。我翻屋企慢慢嘆好嘛。好啦，嗱依家斬好咗隻開平馬江燒鵝，哇！咁我哋試下啦，係啊，係有咩唔同出邊啲鵝？你試下。好啊！哇！師傅，你而家真係考我哋係咪？我哋有咩不同？梗係啦。好靚啊！我哋細心食啊！睇下啲肉質唔同㗎，係嘛？脂肪唔會話肥到好似咩一浸油咁，你喺出邊食咧個皮咧黐住下邊嗰啲冚唪唥油嚟嘅。好香啊！佢個皮好似好有藝術感咁啊！我覺得好靚啊！啲肉質好嫩。即係每一個餸都咁好食㗎，你呢度。係啊，睇肉但係真係又肉啊嫩，同埋好香。又同埋啲好入味。多汁咯。啊！唔會有多餘嘅脂肪啊嗰啲。咁你講到校功夫，其實覺得面前呢啲粽咧，其實都好下功夫去包得靚，同埋啲餡料都要靚。係啊，粽葉啊嗰啲都要。其實呢隻就係開平粽啊！啊，粽都係開平粽。佢包法都同唔同㗎？包法。係長方形咯，係咪啊？四角粽嚟嘅。四角粽哦，不如食咗鹹先啦。好啊！我見頭先啲工作人員咧都好俾心機咧，佢包即係佢哋好純熟嗰啲功夫已經去到。係啊，試下先。粽葉啊，選粽葉啊，選嗰個包嗰個頂啊，嗰啲防腐劑。你睇佢啲鹹水草都唔同啊！係啊，好香啊！裏邊嗰啲。其實你呢度咧係咪兩隻甜鹹都好多人中意買嚟食㗎？係啊係啊係啊！我哋用料用得好足咯，呢啲綠豆啊，又係唔得點豉油啊！蛋黃啊都要用得最嘅。哦，師傅啦。呢個咯。咁而家啲糯米係咪又係開平㗎？係啊係啊。哇！真嘅？哦。食落去面啊！真係完全係開平店嚟喎呢度。乜嘢都原產地喎。嗰啲糯發同嗰啲糯有乜唔同啊？好似好黐牙，係咪比較黐啲啊？我哋呢度一隻粽係15蚊。哇！好平民價啊！15蚊買個麵包都唔止啦，依家。係啊！同意啊！啲麵包通脹得好犀利。師傅真係好貼實呢個街市嘅行情啊！落到最足咯。我又好懷念咧，就係我媽媽喺屋企自己包嗰個質感嘅味道咧。係啊！我哋細個嗰時都係睇老一輩嗰啲學佢包啊，學佢整啊，特別開心咯！因為今日都多謝啊，多謝師傅，係咯，張師傅今日真係好好味。今日介紹晒佢我哋開平嘅燒味出嚟。